咁已經考察過，知道中山係一個宜居嘅城市，同埋同香港人好接近嘅城市。因為咧我喺市區睇咗好多盤，都係即係睇得上眼嘅，200零萬就走唔甩㗎啦。咁但係咧有冇啲咧係可以親近大自然啲？係咪一定要去到神灣啊一啲鎮區咧先至可以揾得到咧咁樣？咁有呢個咁靚嘅環境，但係佢落翻我哋市中心好快嘅啫噃，5分鐘揸翻車就出翻去東區遠洋城，5分鐘就 Coco City 同埋富日城㗎啦。你喺航拍上邊，你喺視頻上邊見到嘅嗰個屋苑靚，有高爾夫、有溫泉、有酒店等等，有大草皮，唔好意思。佢夠唔夠膽將個航拍再放遠少少啊？嗱，因為路嘅隔離就全部係工廠圍住你啦。Hello， 大家好，我係中山快活人艾發。Ada，今日咧我哋二手追擊嚟到咧，哇，好似喺個森林裡面住咁喎。嗱，美其名啊，真係名副其實，挪威森林。呢個屋苑嘅名咧就叫挪威森林。其實海恩高爾夫球場應該大家好多觀眾朋友都會知道嘅，但係海恩新城山上嘅領風唔多房盤，尤其是咧呢一口價真係靚仔。你喺市區可能都係買一個正常8、6方嘅啫，喺呢度212方，仲係望成片山景。好啦，嗱，我解説一下 Ada 啱啱同大家介紹嘅嘢先。咁啦，嗱呢度咧就講緊總價就238萬，面積就212方，除一除嘅時候咧，尺價先係11,000蚊。咁11,000蚊咧喺市區可以買到幾大嘅咧？即係相當於我當你15,000蚊一個平方嘅話咧，喺市區你可以買到嘅160平方嘅單位。冇錯啦，但係望樓勁嗰啲。係啊，咁所以咧，如果你話香港觀眾朋友你揸住200零萬嘅，就想喺中山啦做一個咧第二家園嘅情況之下啦，嗱呢啲咧就啱啦。啱晒嗰啲咧，平時都話喂，我喺外國喺澳洲啊，喺其他地方都係住開一啲咧好靚嘅環境嘅。我後生我自己揸車嘅，係啦，咁啊啱晒啦。冇錯啦，咁又或者就算係香港觀眾朋友啦，咁我哋香港咧就比較密集啊。OK 嗱，可能咧好似我咁一間60零方嘅啲屋咧，都講緊要幾百萬。咁但係咧，我都係望樓同埋望樓嘅，亦都冇陽台，更加可以望下屋企園區入邊嘅園景咯。但係呢啲咁靚嘅咧，真係見唔到。去啲咩地方見到咧？半山。嗱，一入到屋咧，嗱，我而家喺大門咧，入到嚟嘅時候咧，哇！我今朝9點幾過到嚟嘅時候咧，即刻醒咗個人，本來都仲眼瞓嘅，因為見到呢個景咧，又開揚又舒服，好多綠色咧，令到對眼咧好舒服啊。其實你喺鏡頭前邊咧，會見到喺2棟樓中間嘅景觀，但係你喺現場，因為視頻係廣角噶嘛，你喺現場嘅時候咧，人嘅眼球睇到嘅視覺係比你睇片更靚、更震撼。嗱，入到嚟咧呢個大嘅玄關啦，嗱，上一室業主咧擺張梳化喺度，咁但係咧嗱呢度隱形門咧，其實內藏咧係一間房嚟嘅，可以同大家睇下。普通咧一個單位嘅細房啦，因為佢擺床擺櫃係完全冇問題嘅，但係咁大間屋唔使咁細間房啦，可以做保姆房。係啦，做保姆房或者做個雜物房咧都可以，甚至乎做張麻雀房都得啊。麻雀房出邊大啦，大把。OK， 嗱呢度咧入嚟咧係廚房位置，咁裝修上我哋唔會過多介紹啦，因為肯定係要執過下嘅。呢位咧都係香港業主，非常守規矩，佢冇改過格局嘅，原則係點樣就點樣啦。嗱呢一啲灶頭位咧，雖然你話係唔算係新淨，但係好乾淨嗱，唔會黐粒粒嘅，因為真係少用。後邊個生活陽台咧，景觀唔算話超好，所以嗱頭先肥姐講嘅當雜物房，呢度其實已經能夠具備翻雜物房空間，嗰間房咧可以騰空佢嘅。出嚟大廳你見到啦，因為個廳咧佢係將一間房拆咗，呢個窗本身係一間房獨立嘅窗嚟嘅，咁佢將間房拆咗之後咧，將個廳擴大咗，變成一個超大嘅 L 字形。淨係呢一個廳咧係有7米嘅。係啦，我頭先行咗啦，3、4、5，係啊，真係有7米。係啊 ，OK。嗱，廚房出嚟咧，佢就擺咗張咧雲石嘅1.5米嘅直徑嘅圓台啦，咁啊擺6張凳喺度。咁其實咧擺多啲得唔得咧？得嘅，冇問題。係啊，謙虛咗嘅啫。係啦，嗱咁 OK 啦。房間咧，我哋略過一過。入門嘅過道位置咧，呢啲櫃咧，你可以完全忽略佢，因為呢啲全部拎走就得噶啦。你有需要嘅攞平間屋嘅咧，呢度咧做翻個地製櫃佢咧拉平當一個長體，咁你條走廊咧就靚，咁可以做埋酒櫃。係啦，入門嘅話咧，房間咧嗱大嘅可以睇到呢間屋咧最好嘅地方就係佢唔需要你揼好多嘢，牆紙換走佢好簡單。呢個唔中意嘅話拆咗佢都好簡單，但係你可以見到成間屋嘅裝修質量唔差嘅，唔會爛，可見當年雅居樂嘅建築質量係真係相當好。雖然樓齡有翻咁上下啦，但係咧佢嘅成個建築質量嘅保養唔會見到有滲水跡象啦。飄窗邊你見到都係奇離離嘅。
順住咧過到嚟嘅時候咧，就係公用洗手間啦。嗱，可以大家望下，因為咧都唔使過多嘅陳述啊，因為通常都會改過噶啦。咁跟住就係尾房，尾房咧佢就擺咗張米半床，就冇乜擺其他嘢噶啦。咁望出去嘅時候咧，雖然係樓景啊，咁但係咧都係望到好多綠植嘅。你放心，去每一個地方咧都係會有綠植咧包圍住你嘅。咁出嚟隔離咧就係主人房啦。主人房入到嚟嘅時候咧，先咧就係有一個嘅衣帽間啦。咁啊衣帽間就隨便你設計啦。咁跟住衣帽間嘅對面咧係啦，主人房嘅洗手間。嗱，呢個主人房洗手間咧，就算擺浴缸咧，都係唔會有障礙嘅。咁房間入邊就更加啦。嗱，呢啲櫃你真係可以忽略佢，因為唔係訂製，搬走唔要就 OK 啦。咁呢度你話2米大床都冇問題啊，唔好話1.8米啊。同埋呢一度可以放張非常之寫意嘅貴妃椅，係因為你嗰個位望出去好舒服㗎。而家攝影師過嚟我嘅視覺平視翻出去，你就會見到我而家坐嘅位置，直接睇住就係呢個景。呢一個高度嘅園林景觀係完全平視嘅，一啲都唔需要裝，但係咧佢又唔會俾任何嘅樹遮到你嘅光線。係啊，因為你太矮咧，就可能有機會俾樹遮到；你太高咧，就要咁樣裝。係啦，望落去。咁呢個高度咧，我覺得係非常之恰當嘅。冇錯，啱啱好。OK， 我哋出翻去先。咁屋啊睇完啦。其實咧。事實我哋亦都收到好多香港朋友不斷同我哋講，就係嗱，我哋前輪都係經常翻嚟飲食啦，跟住翻嚟租屋住啦，咁就或者住民宿啦，或者短租1年啦，咁已經考察過，知道中山係一個宜居嘅城市，同埋同香港人好接近嘅城市。冇錯啦。咁但係咧嗱，好多觀眾朋友咧，即係我都收到好多嘅查詢啊，就係話喂，Fred啊。可唔可以咧？就係我提高少少個 budget 啊，因為咧我喺市區睇咗好多盤，都係即係睇得上眼嘅，200零萬就走唔甩㗎啦。咁但係咧有冇啲咧係可以親近大自然啲？係咪一定要去到神灣啊一啲鎮區咧先至可以揾得到咧咁樣樣？咁所以咧嗱，其實好多咧即係香港嘅拍片咧都好少拍二手嘅。咁嘅原因咧就係冇乜盤源啊嘛。咁但係因為咧我有個好拍檔啦，因為已經佢嘅資歷就老我好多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就揾咗好多呢啲盤啦，亦都相關嘅查詢之下咧，咁我哋咧就揾咗呢一個盤啦，俾大家。咁我覺得咧好適合咧一班咧就係話佢本身咧喺香港咧，即係大家都好忙啊。咁通常都係你幾貴嘅樓都係要麼就望石屎，都係望翻樓。咁跟住之後咧，可能有啲咧有啲嘅海景咁樣，咁啊嗰啲有少少貴啦。咁亦都係偏遠嘅，可能你去到將軍澳啊咁嗰邊，你入翻去尖東市中心。1個鐘頭走唔甩，咁但係咧嚟到呢一度咧嗱，有呢一個咁靚嘅環境，但係佢落翻我哋市中心好快嘅啫噃。冇錯，嗱呢度咧佢唔屬於我哋中山嘅東區市區，但係佢由東區就係1個路口之隔，5分鐘揸翻車就出翻去東區遠洋城，5分鐘就 Coco City 同埋富日城㗎啦。係啦，即係講俾你聽就係有呢啲環境，但係都係揸車5分鐘嘅情況之下咧，已經有大型商場同啲鎮區嘅，可能200零萬去買呢套別墅，跟住你加100零萬去裝修。咁但係如果你話你諗住回歸去耕田嘅日子係冇問題嘅，但係如果你話喂我都係一樣要生活翻喺而家呢個狀態嘅，要行下大嘅 shopping mall 啊，食下嘢啊，周圍走下嗰啲咧，喂唔好意思啊，下下冇半個鐘頭你都唔使諗㗎啦。嗱，同埋咧有樣嘢就係話點解我同阿肥姐一直堅持都係拍市區及市區周邊嘅盤，唔係因為我哋三坦片區，即係坦洲、神灣、三鄉。我哋板湖冇盤源，只不過我係一個本地人，我太清楚。不過就係話，你喺航拍上邊，你喺視頻上邊見到嘅嗰個屋苑靚，有高爾夫、有溫泉、有酒店等等，有大草皮，唔好意思，佢夠唔夠膽將個航拍再放遠少少啊？嗱，因為路嘅隔離就全部係工廠圍住你啦，齋自己個屋苑靚冇用噶嘛。咁大家我相信，如果你揀生活翻喺大陸，你都係希望改善環境啫。咁何必要生活喺一啲有污染嘅環境入邊咧？但係你喺呢一啲區域咧，你係隨便飛航拍，我哋係非常之有信心。你點樣飛過航拍，周圍都係靚嘅，都係冇污染嘅。其實最重要就係我哋香港觀眾朋友唔需要學區房啦。咁除非你就話，我唔需要咁大，我唔得㗎，我唔可以離開，我一定要落街落到樓下。我好似我咁，我唔識揸車，我落到樓下我就要搞掂衣食住行㗎。所以你就住喺我屋企嗰個區啦。冇錯啦，因為可以黐去車坐。咁咧唔係，因為行落樓下解決晒衣食住行，唔使搭車。冇錯。咁跟住咧，嗱呢一班朋友另外講啦，即係咁，但係咧始終都係有班咧識揸車嘅，
即係享受生活嘅人，揸住200零萬喺香港真係買間主人房咁大嘅屋先就夠。咁但係過到嚟咧就真係可以享受到啦。嗱，好啦，講咗咁多啦。咁咧就觀眾朋友有興趣嘅可以打翻電話俾我，我電話係93889252，帶你過嚟睇下究竟我同 Ada 頭先講嘅嘢有幾多係真嘅。冇錯，因為視頻前面其實我哋嘅收音咧係因為要錄聲，我哋係有降噪，你係完全聽唔到現場嘅雀仔聲。喺呢度你真係嚟到現場，你就會知道咩叫真係冇車聲、冇影響、冇煩擾。我只有鳥語化片尾嘅時候咧就播翻一節頭先我哋喺度錄嘅雀仔聲俾你哋聽下。冇錯，今日介紹咧就到呢度啦。嗱，如果真係有興趣咧，可以加我哋嘅微信約我哋咧實地睇樓，或者攞呢個盤源更多嘅一啲資訊。喺完之前咧睇你觀眾朋友啦，如果未 follow 開我哋嘅頻道嘅，記得撳翻個鐘仔 follow 翻，咁咧我哋一有新片咧就會第一時間通知你嘅。咁啊同埋都請大家多多支持我哋中山快活人啦，可以多啲幫我哋留言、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嘅。好，咁今集介紹咧就到呢度啦，同大家講聲拜拜。拜拜。歡迎收睇我 Fred 同 Ada 嘅中山快活人。如果你哋中意我哋嘅頻道，希望大家可以閱讀同埋分享。我哋會不停介紹中山嘅特色同美食，仲有樓盤，助你實現一生嘅健康快樂人生。